Hello，阿 U 啊，今日咧講咩 topic 咧？就係拼多多又開箱啦。好啦，逐件拆俾大家睇啦。我唔知有冇人睇啊？條鬼蛋開箱，反正都要開箱拍埋片啦。要第一隻，唔明點解要咁樣。好，第一個盒嚟嘅睇，啲咩嚟嘅？睇下先。哦，我知咩嚟啦。好啦，拆開俾大家睇下。第一個呢個港式嘅插頭啦，有呢啲充電嘅叉電頭嚟嘅。呢個我都用緊嘅，不過我見好用啊。買多兩個嚟用下做試啤嘅。嗱，呢個喺拼多多買，好似17個幾有一個，咁就蝕鬼蛋買鬼咗做試啤嘅。好啦，呢個係應該係睇下先，解開應該係耳機嚟嘅。咁嘅盒，點解要咁樣咧？真係我憎呢啲包裝喎。係啊，耳機啊，望咗啦。點解要咁有儀式感嘅喂？好有儀式感喎。好啦，真係要攞啦。黑色啦，佢個真正模樣就係咁嘅，一粒豆仔咁樣。好有儀式感啊！拆呢個佢包埋兩個細啲嘅耳套啦，跟住有個呢啲咁嘅，通常都唔用噶啦，劈埋一邊。攞開啲垃圾先。哎呦！好啦，呢個咁嘅包裝通常都係閃石畫嚟㗎啦。我最新嘅興趣嚟呢個，多都唔夠我玩啊！你都整唔掂呢個係阿仔需要嘅哪吒。你陣間自己睇唔該。我要掛喺我嗰邊。好快嘅，俾少少時間我猜掂佢啦。你可唔可以改優先先咧？唔得。點解咧？匙羹買咗啲匙羹，全部一樣款噶啦，砌一個俾大家，一樣款嘅，全部都係一樣款。話俾我㗎。開嚟咁，其實咧點解咁中意咧？
喺呢度，有啲好靚，成件事好靚，所以買咗翻嚟啦。靚啊！仲有一個，睇下先。嘿，呢個送俾我，送俾大石頭嘅防風火機啊，係暴富啊！祝佢發大財啊，大佬！呢個我諗我知我咩嚟㗎啦，呢個係我嘅，因為我大石頭又食煙，我又食嘅，所以火機係好重要嘅。咁我就係喜樂，咁你見到我買喜樂，唔係可樂啊，喜樂，個意思即係開心啲啦，係咪？希望啦，都係防風火機嚟嘅，幾好。呢個終於翻嚟啦！呢個火機好嚟得好及時啊，好似及時雨咁樣嚟得及時。好啦，好啦，買咗啲面膜，急救用嘅，真係我好憎呢啲。你有包裝唔使揾嚿膠紙嚟包佢啊，大佬！幾好喎，有個匙羹仔咧，等你咧唔好。我知咩嚟啦，我用過嘅呢個，用過我覺得幾好嘅面膜嚟啦。我今次呢個箱咧，呢個廠商幾好，佢有呢個係輕寶紅茶酵素嘅面膜，咁佢幾好啊，多咗隻匙羹仔，等你唔使話額外揾啲嘢嚟即係同埋呢個可以 keep 住用啊嘛，即係你可以用完呢一啱咧，你可以即係撩其他嘢啦。我買咗幾盒，我好中意咧呢啲嘢咧，我就一次過拆開佢。我係好奇怪呢個心理，即係你買幾盒咁樣，有啲咧即係你用完一盒先拆一盒噶嘛，我唔係嘅，我全部要拆開晒，我係有咁嘅心態，即係即係一氣呵成咁嘅感覺咯，係啦，即係。後邊嗰個我講咩佢係頂幾句啊嘛，佢係咁嘅，大個仔啦大佬，大個仔會駁返你轉頭啊，真係驚你激唔死咁樣。雖然我費事理佢啦已經，我開始費事理佢駁乜嘢咁，費事再同佢駁，好衰。仲有一個，好啦，嚟到尾二啦，好啦，因為天雨關係咧，佢咧嗰啲工作時間都亂晒龍，所以我就其實仲有好多嘢未攞返嚟，未到啊。有泡泡紙啊！我唔明點解。我最愛嘅係啦，佢仲有其他顏色未到嘅，睇下呢個係百樂牌啦，百樂牌嘅筆啦，又係我唔好意思，電話都跳舞。
係啦，快樂牌又係我好中意嘅牌子。我要仲有一個咧比較難少少，要少少時間我啊。哎呀，仲有一個，哎呀，唔知咩嚟嘅。其實我唔知點解佢可以壓到你咁扁，壓到佢咁扁咯，真係唔係好理解到。成日啲貨都可以壓到咁扁，真係好神奇嘅。哦，明啦，我知咩嚟㗎？好貴。唔係貴嘅，一個洗菜盤啊，因為我洗菜盤爛咗啊，咁我就見買開嘢我就要買埋返嚟啦。佢呢個好好嘅，雖然咧佢係唔係裝好多，其實我都唔係洗好多菜或者嘢嘅，即係就算呢啲麵過冷河咧，我都唔係好多麵嘅啫，咁呢一包麵有幾多啊？咁我哋食菜亦都係唔多嘅，即係都半斤咯，半斤菜心咯，即係都唔多啦，半斤菜心係咪？其實呢個已經係好夠用噶啦。佢最好嘅地方就係有埋呢個底盤，等你浸完菜咧，你可以浸菜嘅時候咧，浸菜一拎起，你倒咗啲水，跟住再擺翻落去咧，擎乾佢咧就 OK 喎。呢個唔錯嘅洗菜盤，所以我就買咗翻嚟啦。好啦，除咗開箱，淘寶開箱咧，我琴日已經係整翻靚啲色水落去，即係個頭髮嗰啲色水咧，整翻靚佢啦。琴日已經整翻好個色水，係我比較理想翻啲嘅顏色啊。即係我覺得理想翻啲啦，呢個髮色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臨尾咧講少少啦。其實我呢兩日咧已經係有，琴日我隻大石頭就 birthday，happy birthday，跟住而家咧又開始尋日，因為聽日就係我媽媽嘅死忌，我又要沉澱下啦，即係好辛苦爬翻出嚟，但係努力緊，所以我開始要揾啲嘢去搞事啊！即係搞事嘅意思咧，即係揾啲嘢嚟做，揾啲嘢分散下，但係都係其實係冇用嘅。其實對我依刻嚟講，即係感覺上係冇乜用，所以咧，即係其實咧，我話大石頭咧係貴人嚟嘅，招風雨嚟嘅，一生日啊整個10號風球，係咪貴人咧？簡直貴人添啊！招到個風雨咁勁，仲要咁勁啊！唔係超級大貴人，係咪？超級大貴人啊！即係我颱風前同佢爸爸食飯啦，帶埋阿仔去，佢爸爸都講笑，石頭仔係一個貴人嚟嘅，不過係超級大貴人，係咪？啱啊！好啦，咁我唔知有冇人聽鬼故啊，我開始要重整下個故事啊，所以咧就要
等一下啦，真係有乜嘢我就拍乜嘢，冇乜嘢咧我繼續拍，就諗下個古仔點樣去啊，咁樣個鬼故點樣去啊，會講下唔同宗教上邊會有咩做法咧，咁樣以我所知嘅做法啦，咁樣會講下嘅，即係以我所知啊，咁就睇下你參考完，你會覺得邊個會適合你嘅方法去做啦。我會講下靜坐呢樣嘢咧，對我有冇效啦？靜觀即係而家講嘅靜觀，或者係一啲宗教上嘅叫做靜嗰個禪修啊，有冇效咧？咁其實咧，我都會講呢個 topic 嘅。咁呢個 topic 咧，呢個就應該都幾好嘅，真係幾好嘅 topic 嚟嘅。但係睇下有冇人想聽，對我有冇效？有啲人會建議我會去做靜觀啊，或者禪修啊，會好啲喎。咁睇下有冇效，咁我會揾呢一集嚟講下嘅。希望你哋會聽完睇下有冇個參考成分喺度啦，有冇啲抑鬱症病患者可以聽下啦。咁對我嚟講係禪修 OK 嘅，靜坐靜觀唔 OK， 靜觀係睇下點嘅 topic 詳細講啦，就係咁啦。我而家好肚痛，係咁放屁啊大佬，咁就下一集再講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